好，大家好，大家又翻嚟我呢個頻道啦嚇。咁今一集咧，我哋講啲比較特別啲嘅嘢。咁個 topic 咧就講咩咧？就係講呢個性格。性格係咩啊？我哋會攞咗其中一個，即係用咗好普遍、都好 trustworthy、好相對 reliable 嘅一個性格學分析嘅一個工具，叫做 MBTI。其實就 MBTI 咧，佢嘅歷史咧就去到100年前㗎啦。咁100年前咧，呢位瑞士嘅心理學家叫榮格咧，佢就係一個佢哋創建咗一個心理學嘅理論啊。咁就係呢個咧係形成咗 MBTI 嘅頭3個 dimension 3個維度。咁佢形成咗呢個維度之後咧，同期間咧亦都有一對美國嘅母女咧，佢哋咧就對呢個性格嘅學咧就好有興趣嘅研究。咁佢哋咧就將呢個榮格呢個心理學家嘅呢個理論咧係將佢實踐出嚟，付諸實行。咁包括咧係寫咗好多啲問卷啊，各樣嘢啦。而第4個 dimension 咧就係呢兩母女咧係設置嘅，所以咧就 at the end 咧最後咧大家記住 MBTI 係有4個 dimension， 然後咧你呢4個 dimension 你出咗之後咧，你知道自己係每一個 dimension 你係屬於邊一種性格，然後咧呢4個配搭咗出嚟咧就會有，因為你有2個啊嘛，咁有4個 dimension 咧就2嘅4次方啊，咁你一計一計咧就16，咁有16格。即係你會有16種類型嘅性格嘅人嘅啊。咁我自己咧點解會今日會講 MBTI 咧？因為我本身咧都係美國心理學會嘅會員嚟嘅，咁所以咧我對呢方面咧都有一定嘅知識研究。咁其實我差開少少講啦。咁我自己咧點解會係美國心理學會員咧？因為我自己嘅博士論文咧就係講及呢個 culture 文化。咁其實 culture 咧佢本身咧同文化嗰個關係，同呢個心理嘅關係咧，其實好密切嘅。咁文化呢個 culture 嘅 pioneer 咧，係一個荷蘭人咧。咁佢91、2歲咧就過身啦。咁佢都係我嘅師傅嚟嘅，半個師傅。咁佢咧就係 cultural pioneer。咁幾廿年前㗎啦。咁佢就develop啲嘢，咁就講及咧係文化呢方面。咁文化就好多嘅。咁我及後咧，往後咧，我都會同大家講下。文化有邊幾樣嘅文化，同埋同我哋息息相關嘅嘢有咩關係嘅？咁今日咧先講咧就講 MBTI。MBTI 咧同珠寶有咩關係咧？有嘅。首先咧我哋要知道咧，我覺得我自己咧做咗10幾年珠寶啦嚇，14、15年。咁我會覺得咧就係好多人咧，你去買珠寶咧，好多店員都係話你，喂，你呢個面型。你個耳仔又有幾長啊？點樣啊？你係瓜子面、圓面啊？你係應該要戴咩類型嘅形狀嘅珠寶啊？或者話你個皮膚黑啲喎，你又唔好戴黑色啦，你戴白色。其實呢啲嘢咧，佢唔係錯嘅啊。如果你覺得啱嘅，你可以 take 佢 advice。咁而且有啲咧，我哋俗稱咧叫做咧阿媽係女人啊。喂，你皮膚黑嘅。咁啊，梗係戴啲冇理由戴啲深色嘅珠寶啦，係嘛？啲寶石，哇，整啲藍寶啊，成咁你已經夠黑㗎啦，咁你就整啲藍色，咁啊唔夠 sharp 咯，唔搶眼咯，係嘛？咁你自然咧，你會戴啲可能白鑽啊，或者喂閃啲嘅黃鑽，咁你啊戴落手上，或者你有啲 pendant 啊吊墜，咁你戴咗你啊零舍 sharp 啦，啊咁呢啲咧都係一啲比較 layman 啲嘅呢個常識啦，咁但係咧你有陣時你唔知咧，你可能個腦空泛咧，你行入珠寶店或者去買嘢，你都要聽下佢哋嘅 advice。佢哋嘅 advice其實都幾中肯嘅，咁但係你話喂，至於面型咧，我就有啲保留啦。喂，你咩面型？你咪圓形啊？你係咪應該要戴嗰啲4方啊？唔係4方啊？咩型嘅嘢？呢個咧我好難講啦。呢個我就有少少保留嚇。但係咧，喂，你話顏色膚色咧，其實都有一定嘅道理嘅。但係其實我就覺得咁講到最後，性格先好緊要，因為你係咩性格咧？你自然應該係戴翻嗰類型嘅顏色或者嗰個形狀嘅珠寶，咁先襯得你個人嘅性格啊嘛，係咪啊？性格就係你個人嘅性格嚇，你唔係話我想要整人哋點睇，覺得我點，你就係你自己啊嘛，人都好自我噶係嘛，所以咧好正常。咁所以你都會有個好大嘅 question mark 就喂，咁我知道我性格，或者我有做過 MBTI 測試啊，咁或者冇做過都好，咁我一陣講嘅一啲關於性格嘅嘢。你覺得自己係似嗰種性格，咁你應該係用或者係 very likely 係要咩形狀嘅珠寶啊，或者係咩顏色嘅珠寶啊，會適合啲你咧？咁呢個咧，我哋跟住落咧就會同大家喺呢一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噶啦。好，咁講解咗俾大家聽咧，簡單 MBTI 咧有4個維度，4個 dimension 啦。
咁依家咧開始講下咧，喺呢4個維度裏邊有啲乜嘢嘅特別嘅性格。如果你係嗰種嘅性格嘅話咧，你係適合買乜嘢類型或者咩顏色嘅珠寶咧？嗱，我哋第一樣講嘅就係 N 同埋 T 啊。咁 N 同埋 T 頭先講過啦 ，N 咧就係一個直覺嘅性格嘅人啊。咁就 T 咧就係思考型嘅啊。咁你就會係諗下嘅嚇。咁就係唔同嘅啊。咁佢係呢一類型嘅人咧，佢係講邏輯啦，係嘛？講啲嘢係點樣有規劃啊，呢樣嗰樣啊，咁呢方面嘅。咁或者突出啲，喂，你話咩職業嘅人啊？嗱，好簡單，譬如啲建築師啊咁樣樣。咁同埋呢啲人咧會着重咩啊？1+1等於2嘅嚇，一定要搞得清楚嚇。咁呢一類嘅咧，我哋咧會係覺得咧，如果要配合你嘅性格咧，你係適宜買咩咧？嗱，講翻 N 同埋 T 咧，補充翻啦，就有幾大類啦 ，ENTJ 啊，呢個 ENTP、INTJ 同埋 INTP， 咁都係咧屬於呢個 NT 呢個家族啦，我叫呢個家族裏邊嘅成員嚟噶。但好咁嗱，NT 類人咧就佢係比較邏輯性啦，咁就係有策略啲嘅人嚟嘅。咁佢會買嘅時候咧，佢就唔會喜歡咧買一啲買啲花花草草啊，買啲即係首飾咧就古靈精怪啊，唔會嘅。佢係會咧喜歡買啲咩咧？譬如啲形狀可以俾大家睇下。嗱，啲形狀咧，佢會買邊一類咧？係一啲譬如叫做 Azure Cut 嘅 Azure Cut 咧，就係叫做中文呢個叫做寶塔型啊。寶塔嗱，其實有啲幾似下嘅，同上面呢個 Radiant 咧，雷地恩呢個型咧，或者甚至呢個肥仔啊、肥方呢個 cushion 咧，就有啲似嘅。唔知嘅人咧，好容易撈亂啊。咁但係咧如果你係屬於 NT 嘅性格嘅咧，你係適宜買呢個叫做 Azure Cut 或者其他啲 Emerald， 即係長方形啦。但係長方形咧就唔係起角嘅。嗱，你見到咧呢啲長方形咧，佢都係咧個角咧係批咗嘅就唔係一個尖角嘅咁呢啲咧都係會適合呢一類人，因為呢一類人咧比較係有邏輯、有系統。佢唔中意咁多古靈精怪花巧嘅嘢嘅佢中意啲簡單嘅務實啲嘅嘢咁至於你話喂啲金屬咩顏色咧，佢可能就係好簡單，就係咩色啊？啲駝最興嘅咩啊？鉑金啦、Platinum 啦，或者你話買18K，你有玫瑰金、有黃金、有白金，你要咩啊？都係白金啦，係嘛？咁嗰啲人咧就比較係即係實實在在嘅就係咁樣樣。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講嘅 NT。咁嗱，漏咗一樣嘢未講喎，寶石。咁因為呢一類人咧，佢本身咧係嗰個概念性咧就好重嘅嘅顏色。咁我哋會建議咧佢買咩咧？就係譬如啲藍寶石藍寶石就唔係海藍寶喎，海藍寶係淺色嘅，你係買 Blue Sapphire 咁啊比較深色嘅藍寶石。咁呢啲咧就係比較適合咧係屬於 NT 類型嘅人嘅一啲嘅佩戴嘅一啲嘅寶石嘅顏色好，跟住我哋而家講第二個咯。第二個咧性格特徵啦嘅配搭。第二個咧就係呢個 N 同埋 F。N 咧就係我哋頭先講嘅 intuition 咁呢一類咧就相對於呢個實感，即係要眼耳鼻睇清楚嗰啲咧，佢係比較唔同嘅，佢係有想像力啲嘅比較豐富啲。咁而同埋咧佢加埋 F 咧就更加勁抽啦。佢係點咧？佢有感情嘅，係有感覺嘅佢唔係靠邏輯思考去諗嘢嘅，佢係一睇嗰樣嘢佢就會有感覺好慘啊，好好啊點樣樣。咁呢類咧就啱啱同 NT 咧就配搭唔同嘅。嗱，講翻呢個NF 啦 ，NF 咧就有呢個 ENFJ 亦都有 ENFP， 咁亦都咧係有呢個 INFJ 同埋 INFP 嘅。咁嗱呢幾類咧都屬於 NF 家族嘅好 ，NF 家族頭先講咗咧就唔同啦，同 NT 啱相反。咁佢咧因為有想像力啊嘛，同埋有同理心，有富感情。咁佢嘅揀嘅寫嘅形狀咧，自然咧佢會揀啲咩咧？佢係揀一啲好似譬如一啲梨形橢圓形或者一啲我哋叫馬眼形 Marquise。咁呢個咧都係適合咧係屬於呢個 NF 嘅人士咧係去佩戴嘅。咁亦都有一類咧都需要嘅，就係除咗圓形之外嗱嗰類人咧就唔係好中意圓形嘅，佢中意有啲變化啊嘛。佢要咩咧？就叫鵝蛋型 oval。咁因為呢一類人咧，佢就重感情，
OK， 咁佢亦都咧係有啲想像力。咁佢會點咧？如果你係屬於呢個 NF 嘅咧，你會買咩啊？變色嗰啲嘢。邊幾類嗱？其中一類咧叫 Alexandrite， 呢隻石咧就會隨住唔同陽光啊、唔同時分咧，佢會變色嘅，真係把炮。大路啲嘅咧，嗰啲叫蛋白石啊 ，Opal 嗱 ，Opal 咧就好普遍啦。因為呢隻石咧佢比較平啲啊，點成？咁你好多地方咧，你見到寶石店都有 Opal 咧，你見到佢本身個石咧都已經啲顏色咧喺度幻彩咁樣嘅。嗱，咁咧呢啲咧就好適合啊，好適合咧係 NF 嘅人咧去選擇呢啲顏色嘅啊。咁因為你有情感啊嘛，咁亦都有啲冷門啲嘅月光石啊，咁呢啲都係啦啊，咁咧就可以考慮嘅啊。咁至於你話喂設計風格係點啊？你就唔同啦，你可能咧要啲首飾咧整到咧，因為咧就唔想啲簡單，好似 NT 嗰啲人咁，你又要啲咧，喂有啲形狀葉啊花啊咁嗰啲咧，你都會考慮唔同形狀嘅首飾嘅。嗱，第三類啦，我哋好快去到第三類嘅性格特徵，其中咧有兩個最大嘅重點咧就係 S 同埋 J。S 咧就係實感係咩啊？就係眼耳口鼻睇過啦。咁啊 J 咧就係判斷啦，啊 judgmental 啊，咁你有一個判斷嘅能力 ，OK， 咁啊唔同嘅。咁呢一類咧，通常咧我哋講，如果你有睇呢個MBTI，邊一類職業咧，通常係嗰啲咩啊，做總經理啊、物流啊、做執政者啊嗰啲啦嚇，即係嗰類嘅人咧，就我哋俗稱嗰啲守護者啊，咁佢咧就係屬於 SJ 嘅。咁 SJ 有咩啊？睇翻個16格啦，有 ISTJ， 有 ISFJ， 有 ESTJ， 亦都有 ESFJ。咁呢個咧就屬於呢個 SJ 大家族嘅。咁呢類人咧，因為佢做得好高級啊，咁啊總經理啊，甚至係執政者咁佢咧就係好務實嘅，同埋佢個人咧嘅性格咧係好有責任感嘅啊。因為你冇嘢啊，你做公司嘅總經理，你要孭起成間公司，啱啱啊做 CEO， 咁你有責任感啊嘛，呢個好正常嘅。咁啊佢又好可靠，咁佢好重視品質嘅啊。咁佢嘅性格特徵咧就係咁樣樣。咁呢一類人咧，佢因為要可靠，咁自不然咧，佢買嘅嘢咧就大路嘢嚟嘅，形狀大路形狀咩啊？嗱，圓形 round brilliant， 或者因為佢係有 power 啊嘛，咁佢會點咧？起角嘅，因為夠勁啊，佢有權啊嘛，咁佢會中意啲咩？公主方叫 princess cut， 咁呢一啲咧都係咧係適合咧呢個係SJ 呢類人嘅啊。咁佢哋買嘅嘢咧就好簡單啦，設計上簡單優雅就係咁簡單。你啊唔好同我搞好多花款啊，咁啊係傳統啲嘅。咁自不然咧，呢一類人就中意買咩寶石啊？唔使講啦，鑽石啊。咁啊鑽石咧就佢哋嘅喜好嚟嘅，咁啊亦都係啱噶啦。咁除咗嗱寶石家族最貴嘅到今日啊，仍然啊，千祈唔好搞錯，仍然係鑽石。排第二嘅 Ruby 啊 Ruby， 咁所以咧對於呢一類人係 SJ 嘅，佢係適宜咧最啱佢嘅性格噶啦，就係鑽石同埋呢個紅寶。咁啊依家講到最後一個性格配搭嘅特徵啦，咁就係我哋要配搭嘅咧就係 S 同埋 P。嗱 S 咧就係 sensing 啦，就實感啦，實感就係點啊？你一定要用眼耳口鼻見過睇過，咁你先至覺得滿意嘅先踏實啲嘅。咁而 P 咧就 perceiving 咧，佢本身咧就係一個叫做知覺。咁佢本身咧就係唔需要有咩規劃嘅，即係你冇乜規則即係我中意做就做啦咩 plan 乜嘢plan 今朝8點鐘做乜，10點做咩就唔係嘅。咁嗱呢個 SP 呢一類咧嘅職業咧就真係少啲嘅。呢一類人咧就少啲啊。如果你做性格測試咧，你真係出現 SP 咧真係搞清楚你自己係咪 SP， 因為 SP 咧係咩職業咧？呢類人咧係比較勇於嘗試、大膽嘅冒險可能係你叫佢做大冒險家都不為過啦咁佢唔需要咧話要嘢係 plan 得咁清楚嘅，喂做就做啦咁 plan 乜鬼啊咁佢本身嚟講咧，佢係 S 啦咁佢眼見到睇到就係咁就係咁咁佢咧就冇咩特別話想唔想像力嘅。咁呢一類人咧，佢買呢個寶石買首飾，佢最緊要係咩咧？
佢呢個人嘅性格咧，佢最緊要咧就吸睛，啲嘢夠唔夠閃？第一樣就諗呢樣嘢啊，夠唔夠閃，夠唔夠吸睛？嗱，買寶石嗱，唔好忘記喎，鑽石咧都有一類叫彩鑽。彩鑽咧就一定係貴啲㗎，啊貴啲嘅真係嘅啊！即係如果係深黃啊，嗱拍賣依家 record 世界紀錄啊啲粉紅鑽、藍鑽、彩鑽啊，都係好貴嘅，拍賣咁拍出嚟啊！咁所以咧有色彩斑斕嘅，仲要咩咧？佢就唔係話講咩形狀啦，啊佢就要出嚟嘅效果夠吸睛、夠閃。啊，咁自不然你要閃啊，又勝要吸睛咧，咁啊要有啲顏色啦，係嘛？咁佢會買啲可能七彩啲嘅，啊，咁呢一類咧就簡單，就係咁樣啫，啊，咁呢一個係重點嚟嘅，啊，仲有色彩，啊，即係比較可能係特別啲顏色，啊，咁就係呢樣嘢啦。好，咁啊多謝大家。如果大家喜歡我呢條片嘅話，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撳埋個鐘仔啊，咁咧就遲啲有片出嘅時候就會自動通知你㗎喇。